咁其實啱啱嚟到呢個部門工作嘅時候，我嘅家人呢都唔係好支持啦，因為佢哋會覺得我喺呢一度會見到太多嘅生生死死，驚我會個人做到好灰，驚我會支持唔住。但係不經不覺之間咁已經喺度工作咗5個年頭啦，我發現事實並唔係咁樣嘅。的而且確喺呢度係會接觸到好多生離死別，但係喺每一個感人嘅故事背後都有好多令我去學習同埋反省嘅地方，就好似每一個病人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症狀，佢哋會痛啦、氣喘啦，令到佢哋食嘢食得唔好啦，瞓覺可能又會瞓得好差，但佢哋依然都會好積極、好正面、好努力咁樣去面對住佢哋個疾病，佢哋呢一種癌症。又好似佢哋嘅家人，佢哋不辭勞苦咁樣去照顧個病人，甚至有啲家人會辭職咁全程去照顧病人啦。咁佢哋嘅耐性，佢哋嘅忍耐，其實都令到我好敬佩佢哋嘅。咁所以其實我喺佢身上邊都學習咗好多嘢，令到我更加珍惜我眼前嘅一切，更加識得去愛我身邊每一個人。所以喺呢度，我其實係想講嘅係其實唔係單向嘅，唔係淨係我哋醫護人員去照顧病人或者去支持屋企人。其實調轉頭嚟講，你哋都俾咗無限嘅支持我哋，令到我哋學到更加多嘅嘢。無論係護理專業上面嘅成長，或者喺我人生路上，你哋都使我更加勇敢咁樣去面對住我自己人生裏邊嘅每一個經歷同埋挫折。所以喺一度，我要衷心咁樣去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咧，令到我更加去懂得珍惜，多謝你哋令到我更加強壯。